大家好，又係我 Bethany 溫哥華房地產經紀啊！今日呢，我就同大家介紹呢個呢 townhouse，咁係位於 Burnaby 嘅，佢有2層高啦，咁有919尺，咁面積都幾好，個主人房啊都幾寬闊，咁佢鄰近附近有學校啊、SkyTrain 啊、購物啊，樣樣都好方便嘅。咁我哋而家入去參觀下。睇單位之前呢，我介紹下佢周邊配套先。咁佢附近好近呢，就有中小學啦，譬如 Bay Creek 啊個 Secondary School 啊，同埋嗰個 Strait Avenue Community 嘅Elementary School 啦。咁行過少少呢，咁亦都係有 SkyTrain Edmonds SkyTrain 站啦。咁落去南少少行幾步呢，咁就有呢個Rosemary Brown 嘅 Creation Centre，咁入邊有一個好大嘅 ice ring 喺入邊嘅，咁有2個standard size 嘅 ice ring，咁你可以學溜冰啊，玩溜冰都得嘅。咁至於向北呢，就係有 shopping 啦，Highgate Village 嘅 shopping centre 啦，咁有Save on Food 啊，好多其他嘅購物你可以喺嗰度揾得到噶啦，食物啊 restaurant 都有。咁至於再上少少，佢附近呢，就係有個 Edmonds Community Centre，游水啊、啲運動啊各樣個社區嘅服務呢，都可以喺嗰度揾到噶啦。咁我哋而家就入去睇一睇個單位啊。好啦，咁呢個就係5號單位啦。咁我哋而家入去參觀下啦噃。咁我哋而家入到嚟呢個單位啦。咁佢呢個單位呢，咁我就佢又有8尺樓底啦，每一層都有8尺樓底，有2層嘅。咁我一般係介紹下個分野先啦嚇。咁佢呢度呢，就係廚房，我而家面對面呢度係一個廚房。咁佢呢度仲有個 eating area 嘅。咁再左手邊呢度過去呢，佢中間有個 closet 啦。咁同埋有個位置可以做 living room 同埋 dining room。再出邊呢係有個少少嘅 yard 咁patio 咁樣嘅嚇。咁而上面嗰層呢就有2間房同埋有個洗手間嘅。咁我哋而家不如首先睇一睇個廚房先咯噃。我入到嚟呢個廚房呢，咁佢就佢有佢嘅實用性嘅，佢有個空間感啦，同埋後邊有個窗，咁光線都係足夠嘅嚇。咁呢度呢，就係個廚房呢，咁佢係有個 counter 喺度啦，咁有個洗碗碟機啊，有個爐頭啦，咁有個 hood fan 喺度，咁嗰度就係個雪櫃啦嚇。咁呢度其實呢，佢個收納空間都唔錯嘅嚇，咁都係有相當之多嘅位置可以擺你杯碟啦。咁嗰個深度呢，大約好似一隻中型碟咁樣啦。咁個空間嚟講都算係都係幾好嘅，因為我見過有一啲 condo 佢係即係太淺啦，可能只擺咗一個茶杯碟咁樣嘅深度咧。咁大家要注意翻啦。咁要睇屋嘅時候都要睇下嗰啲櫥櫃夠唔夠深。如果有啲夠啲深嗰啲咧，咁擺到煲嗰啲嘢就更加好嘅。咁呢度其實都唔錯嘅，呢啲中型煲啊、中型碟啊都可以嘅。佢下邊仲有啲收納空間啦，都仲可以擺到好多嘢嘅嚇。咁呢個都係 OK 嘅，實用性係存在嘅，都唔錯嘅。咁上面仲有啲位置可以擺下嘢咁啦嚇。咁我哋而家講完就可以去一去，佢後邊有個 eating area 喎，咁可以做 dining room 都得嘅。咁我哋一睇睇啊。咁我哋嚟到呢度呢，佢係一個 eating area 位置啦。咁人哋叫 eating area，因為通常呢嗰啲廚房跟住嗰個位，人哋都叫 eating area 嘅。咁就要睇下你屋企有幾多人啦。譬如你屋企係一家3口，太太、先生加埋個小朋友嘅話，其實呢度有個圓台呢，一個係唔好太大啦，你要注意翻你個出入空間啦。大約係一個4人圓台擺喺呢度啦，有啲凳坐，咁有個窗呢，咁去做食飯又得，或者係食早餐啊嗰樣嘢呢，就都係適合嘅空間嘅。後邊呢度因為仲有個位置呢，佢深咗入去啦，咁你仲可以好似咁樣擺少架咁樣啊，或者唔擺架呢度呢，嗰個出入空間會舒服啲，咁亦都可以嘅。
咁啊圓台比較好啲啦嚇，咁啊方台好似即係有陣時有啲位置呢，我覺得呢一個比較圓台諧和啲個感覺。如果你方台所有啲方方正正呢，個生活好似太板咁樣啊，所以我着意都會擺張圓台喺呢度啦。咁你中意咪呢度掛個電視咯嚇，咁啊似一啲獨立屋嘅一個叫做係佢嗰個 family room 咁樣咯嚇，咁可以咁用嘅，或者係除咗係可以做 eating area 之外呢，因為屋企入邊會有先生有太太啦，可能先生需要一個係 workstation 嘅話呢，其實呢度亦都可以做一個 workstation 嘅，因為呢個呢就似一個釘咁嘅 size，你擺個 bench 喺度啊，呢度擺電腦啊嗰啲咁嘅嘢啊，書啊工作啊，咁同埋有個光窗喺度呢，其實做嘢都幾好啊，又近住出邊，你隨時要出去啊做嘢啊都可以一出去出門口就可以走啦嚇。咁所以呢個除咗做 eating area 之外呢，做 dining room 亦都可以做一個 workstation 嘅，係啦。咁我而家入去再繼續睇下其他啲 living room 同埋 dining room 咯噃。好啦，入到嚟呢度呢，呢邊呢其實有個少少嘅儲物位置啦。咁佢本身呢個單位要有埋自己個 water tank 喺度嘅，咁就有啲雜物同埋一個 water tank，算係一個 storage 加 mechanical room 咁樣啦嚇。咁你掛少少衫都可以嘅，係啦。OK，咁我哋咧繼續去睇埋個 living room 同埋 dining room 咯噃。好啦，咁我入到嚟呢個位置呢，咁佢其實係一體化咁樣，一個好大嘅位置啦。咁你離開見到我呢個距離，你都相當感覺到係有一個距離喺度啦。咁嗰度呢邊呢，就有個樓梯可以上層嘅。咁就係呢度其實可以咧allocate兩個room 啦，一個就係個 living room 同埋 dining room 啦。咁你可以睇下點做啦。咁呢就嗱呢度呢，你要留意翻就係嗰個開門就係呢度啦嚇。咁所以呢，如果係嘅話呢，你可以做一個 L 型 sofa， 我就覺得係嗱，其實有一個arrangement 可以咁做嘅。咁如果你中意呢話一個 L 型 sofa 就呢度 L 啦，咁就嗰個作用就係好似將呢個位置間開咗，但係唔好太 L 啦，留翻多少少空間。咁呢度就可以呢邊 L 就可以呢邊出到去個露台出邊啦，有個門嚇。咁呢，或者呢唔 L 都好啲，唔 L 呢就係直情一個 three seater 擺喺度啦，然後呢個coffee table 一個 armchair 一個即係嗰啲少少嘅comfort seat 喺度啦，咁可以嘅。咁呢度咪擺個茶幾仔啦嚇，個茶几仔呢度咁上下啦嚇。咁因為留翻條路可以呢度出到去出邊啊嘛嚇。咁至於呢邊呢，就可以擺一個圓台啊，或者係方形台都可以嘅。但係呢，如果你諗翻頭先呢，我同你睇個 eating area 呢，如果你係 OK 嘅話呢，就可以其實用翻頭先 eating area 做 dining room。咁呢度個位置呢，因為呢，如果你想成個廳呢就舒服啲，多啲空間呢，反而將呢度就變咗個 workstation 呢。咁呢度做嘢都 OK 嘅，因為呢度擺咗細台有 computer 呢，咁變咗一個呢個 corner 做個 workstation 都係一個比較可以諗嘅一個方案咯嚇。OK， 咁我而家上去上邊要睇埋其他啲房啦。好啦，而家我上去上面層啦，呢個係第二層啦，上面嗰層。咁呢就係我先介紹下個分野啦。咁佢有8尺樓底，咁佢就係呢邊係主人房啦，呢度有個洗手間，同埋後邊就有間房嘅。咁呢邊呢係一個 laundry room 嘅，咁就係即係好 straightforward 好簡單啦。其實都唔會話好嘥位，呢度冇乜點樣浪費空間嘅。咁所以佢900零尺呢，其實個實用性都幾高嘅嚇。咁我不如先介紹下個洗手間先啦。OK。好啦，咁呢度洗手間呢，入到嚟呢，其實就係佢本身有個天窗喺度，所以有一啲天然嘅光線。咁就對於洗手間嚟講呢，有個窗呢就會比較係精神啲嘅，舒服啲嘅。
天窗亦都係一個好處，令到你有一個天然光，個人都會精神啲。咁個燈你都有一盞啦。咁佢有個大鏡喺呢度，馬桶啊，同埋一個沖涼嘅一個浴缸 shower 有個 case 喺度㗎啦嚇。咁實用性係有㗎啦。咁有啲掛衫啊，其實就係、即係呢啲外觀嘅嘢就見仁見智啦。你可以係適量地去做一個upgrade 啦，譬如啲台面啊，或者啲牆身啊，可以選擇油漆啊，或者係做其他嘅一啲牆紙嘅佈局啦，亦都係有一個幾好嘅選擇嘅。咁因為呢一個單位呢，就係屬於實用性啦，同埋一啲起步級嘅一個單位啦。咁所以係如果做 upgrade 嘅話呢，可以係逐步嚟啦。要兼顧翻自己個預算啊，同埋個實用性啊，同埋係即係需要嘅嘢做先，唔需要嘅嘢就遲啲做，或者係有啲油漆嘅話，咪自己學下買桶油自己去油咯嚇，或者有啲電器啊嗰樣嘢呢，就趁啲節日啊 Easter、Black Friday 啊、Christmas 嘅時候呢，咁就去入手呢，就買，咁就會比較好啲咯。因為有啲電器咧，以我所知咧，你可以同嗰個電器鋪講，因為我半年之後先至攞貨，佢都亦都係可以嘅。因為我自己都裝修過自己間屋，有陣時都係買啲電器，佢裝修嘅時候可能需要啲時間，佢都會明白嘅。所以咧就係、譬如你已經係即係早少少。譬如有陣時你買屋寫咗 contract 幾個月之後嘅，咁撞正係一啲節日呢，咁你可以預早落定，咁跟住同嗰個供應商講，喂，我幾時先入貨？幾個月之後嘅，咁呢就係你幾個月之後先送貨呢，其實都可以安排得到嘅。咁希望呢一方面就可以幫到大家啦。OK，咁而家呢，就我睇埋嗰個第一間睡房先呢邊。好啦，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睡房呢，其實呢個睡房呢個感覺呢就係都唔錯嘅。嗱，前面有衣櫃啦，咁呢度有埲牆啦，咁就係一般好多人呢都會選擇呢可以擺張床喺呢邊，跟住擺張台喺呢邊呢。咁如果係你譬如係另外一間房就係爸爸媽媽住，咁個仔啊或者係嗰個你啲仔女都可以喺呢度擺張書台對住個窗去做嘢，咁個出邊個景都係內園景啦，咁比較舒服啲，同埋有啲天然光入地啦，咁呢個空間都好舒服㗎啦。咁有張床擺呢度係啦，咁就呢度係擺個書台，我覺得係比較合適啲㗎啦。至於咧，其實呢度咧有一個大牆咧，咁雖然話可以，其實你可以照掛一部電視喺度嘅，咁掛部唔好太大嘅電視啦，因為雖然個牆咁大，因為有陣時你睇我之前啲片咧話個牆大就可以擺大電視，但係我有另外一個諗法喎。如果你瞓喺呢度，因為你個電視唔係直接對住你啦，咁你可以買個大約55寸嘅電視啦，咁呢度。買埋嗰啲係買埋嗰個stand 可以咧係 flip 嘅挑嘅，咁你咪可以喐個電視挑到個位係對住你床瞓覺呢度，咁你亦都可以睇到電視啦嚇。咁唔需要，因為我有諗過，如果你將張床擺呢度呢，咁你張台如果喺嗰度側邊呢，就會頂住咗個衣櫃喎，所以我覺得呢。你可以做呢個 arrangement 咧，擺張床喺呢度，跟住書台嗰邊，咁呢度電視用嗰啲架掛喺度，咁可以挑嗰啲呢，咁就幾好啦嚇。咁雖然呢邊牆呢都有個位置，但我覺得呢咁樣好啲，因為呢你到時個電視擺翻正呢，你書台掉翻轉坐呢，咁你睇電視都 OK 啊嘛，係咪先嚇？咁所以呢，就係有一個咁嘅方法啦。咁我覺得呢，如果你呢個房呢，除咗你話真係當主人房咁用，你可以擺個 king size 床呢。Otherwise 呢，我會 suggest 咧擺個 queen size 算啦，左右燈，呢度空間感多少少，擺張書台呢，你做嘢就會舒服啲㗎啦。
咁前面仲有一個衣櫃咧，咁個 size 都唔錯噶噃。咁可以即係打橫擺到好多衫嘅，係啦。咁如果係女仔啊，都可以適合呢、一個衣櫃嘅空間嘅，係啦。咁至於咧，其實咧，因為呢個係一個上車盤啦。如果係你話我有一個細路嘅，有兩個好細嘅孖仔又好，嗰啲好細小朋友咧，因為呢間房嘅 size 夠大啊，佢可以做到呢啲 double deck 嘅一個床啦，譬如 double deck 雙層嘅一啲牀喺度，然後咧呢度擺一個長嘅 bench 咧，咁兩個小朋友可以做功課啊，呢度瞓覺咧，咁呢一個 arrangement 都適合嘅嚇，咁啊適宜有兩個細嘅小朋友啦，就算大朋友一個咧，依個房咧都係可以係用得到嘅。OK，咁我哋而家咧就再睇埋個主人房咯噃。好啦，咁我哋去主人房之前呢，其實途經呢個樓梯側邊呢，呢度仲有一個係個洗衣房嚟嘅。咁係上面係乾衣機，下面洗衣機啦。佢係一個 Samsung 嘅牌子，咁都算係一個大型嘅機器啦。咁係可以擺到啲大棉胎嘅。咁有啲譬如一啲一房 condo 會比較細啲咧。咁我啲客會話翻俾我聽，佢如果擺大棉胎咧，嗰部機就瞓唔喐嘅。咁呢啲咧就係一個大 size 嘅空間，你可以擺到個大機器。咁啊 Samsung 呢個牌子都唔錯嘅，咁我都有用。咁佢嗰個防潮功能都唔錯嘅。基本上你用咗咧，燙衫嘅時間都慳翻好多嘅。OK，咁我哋而家再睇埋個主人房咯噃。好啦，咁我哋而家入到呢個主人房啦，咁個主人房相對個空間就會更加大啦嚇。咁咧佢好闊嘅呢個主人房，擺一張 king size 嘅床咧就絕對係冇問題嘅。咁就其實呢個房咧，我一入到嚟我就有幾個嗰個想法可以點樣用呢間房嘅。咁譬如係你可以係一張 king size 床，咁兩公婆住得好舒服。咁一樣啦，書台啦，同埋嗰個梳妝台都可以，啲書台、梳妝台都可以搞下佢啦，呢度擺嚇。咁或者係另外一個諗法咧，因為咧通常啲新婚夫婦如果係生咗細路仔嘅話咧，咁咧佢係想即係近少少同個細路仔隨時夜晚啊要換片啊，或者肚餓飲奶，佢都可以好方便照顧到佢噶啦嚇。咁其實生細路仔第一年你都預咗都唔使點瞓㗎啦。咁啊，如果仲要行出去間房去照顧揾個細路仔，又睇住個 video 咧，咁啊更加煩。咁你好彩就係一間咁大間房，咁你如果夠咧兩個人咧，你就可以呢度有少少空間，呢度個櫃唔好頂住，做張 queen bed，然後咧呢度擺個 BB 床。前面仲可以擺咗張書台可以做嘢嘅嚇，或者梳妝台，咁嗰個功能性就會提升好多啦嚇。咁至於咧，其實呢度仲有一埲牆咧，其實可以咧掛一部咧，即有挑架嗰啲電視咧，咁你都挑過嚟，咁呢度咪一樣睇電視咯。因為正面個牆後邊個門後邊嗰塊牆咧，我唔 suggest 擺電視，點解咧？一開門撞到個電視咧，其實就唔係咁好嘅嚇。最好啲嘢咧就係你預咗咧，你開山嘅時候，你點樣都唔會撞到一啲你常用嘅一啲物件啊，或者一啲財物啊撞到佢咧，電視啊嗰啲啊，玻璃嘅鏡啊，最好就唔好喺啲門後邊啊咁樣啊，呢啲要注意下咯嚇。咁你即係計劃好清楚晒你嗰啲喐嘅位置後邊唔會撞到嗰啲嘢咧，就呢個好緊要啦。如果唔係你買咗好靚嘅嘢，好開心啊！跟住轉頭幾下咁樣，一開門就撞爛咗佢，咁你都好唔開心啦，係咪先嚇？OK，咁啊呢度就係好似我頭先話齋啦，咁有張床咁樣啊，呢度光線都幾好，咁呢度望出去咧都冇乜擋，唔會話有好近嘅鄰居啦，咁感覺咧都係好舒服嘅一個新鮮嘅一個好嘅採光可以入到間單位入邊啦。OK。咁我而家咧就係由個客廳呢邊咧就出到嚟呢個就係佢有本身自己有個露台仔啦，有個 patio 咁樣啦，有個 yard 咧叫做嚇。
咁咧呢度咧，其實咧你要發現咧，呢度有個人縫咧，呢度擋住呢個位嘅。咁出邊咧就 open 嘅。呢個 open 咧，其實你可以即係小朋友一個玩嘅空間啦，自己可以喺呢度舒展下，做下運動都 OK 啦。咁呢度咧就因為有個縫啦，咁你係其實可以擺個咖啡台啊，呢度有個自己張凳喺度啊，或者係嘆下咖啡啊，食下啲小食啊，飲下紅酒都 OK 嘅呢個位置，係咪嚇？咁都叫做譬如你屋企有個自己嘅後院都算係唔錯㗎。如果有小朋友啊，呢度踩下單車啊，走嚟走去啊，你都唔使擔心佢走咗出街俾架車撞親咁樣咯嚇。咁亦都係一個好嘅 feature，你可以考慮下點樣去用呢個功能啦。OK。好啦，咁我而家講一講呢個單位嘅詳細資料啦。咁啊，地址係 Unit 5嘅7184 Strait Avenue Burnaby 嘅。咁個位置咧就係 Burnaby East Edmonds 區啦。咁學校分別就係有中學就係 Bright Creek 啦，咁小學就係 Strait Avenue 嘅 Community School。咁嗰個樓宇面積咧就有919尺嘅，有2層啦。咁房方面咧就有2間房，一個洗手間，分別有一個停車位同埋一個儲物空間。咁開價係599900蚊。如果大家都喜歡呢條片呢，就請你 click 個 like，然後按 subscribe，然後撳埋個鈴聲喎。咁以後有啲咩新片呢，你哋就會自動收到通知㗎啦。多謝各位，拜拜。